唔係一定係嗰個組合。我而家咧，即係話俾大家知啦，就隨便係咁樣攞咁多隻嘅顏色，就會達到呢個我哋嘅要求。我哋都有好多嘅組合啦，係嘛？咁我哋咧每一個組合都可以得。咁我而家呢度咧就都會達到好，我覺得係一個好多個顏色嘅組合啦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都夠啦，係嘛？咁啊，嗱呢一度咧就可以講得咧就唔知道佢嘅份量到底係最重啦，或者係最輕。咁啊最輕咧梗係8隻啦，呢度係最重啦。其他幾隻咧就除非你係做過一次集住係呢第一、第二、第三，咁樣第二次嚟做咧就冇問題啦。咁我而家咧，就算你唔了解到佢嘅重量到底係屬於第三或者第四啦，都係得。今日佢浮翻上嚟。係啦，咁我哋若果我哋攞到佢係本來嘅第四嘅重量嘅，你就係第二次倒咗落嚟啦。咁我咧，你就要踏擊呢個背，一定要踏擊呢個背。咁我就避免。